咁而家呢個係三紅極光嘅 T5 4尺28火1開2嘅孖支架。咁我哋咧就開始去試一試，就點樣將一個熒光燈變成 LED 燈。我哋開始試一試。咁而家先開翻着。OK， 咁我哋開始而家將佢變成 LED。而家嘅動作咧就先攞走兩支嘅 T5 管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嘗試將嗰個電子牛咧拆嗰啲電線去下。因為而家三號極光咧嗰個電線咧係好難掹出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個方案咧就係將佢剪咗去，係啦。咁將剪咗之後咧，將油攞走啦。咁擺上去咧就另一隻牛啦。呢個係一個 LED driver 嘅牛。咁但係擺上嘅時候咧，首先要將嗰啲線頭咧開翻皮，方便將嚟緊咧可以將個電線咧就吉落嗰個terminal 嗰度啦，嗰個端子嗰度。OK， 好，到另一端。得啦。咁咧就將個 LED driver 1開2嘅，基本上咧呢個 driver 嗰個接法咧係同之前嘅三紅極光係一樣嘅。三紅極光咧，佢有你見翻佢嘅connector度咧就係分開火線啦、零線啦、1、2、3、4，跟住5、6、7、8。咁同樣呢個 driver 一樣啦，都係火線、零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而家1、2、3、4、1、2咧係一個負極嚟嘅，咁啊第一支管個負極。而家1、2、3、4咧係一個負極，5、6、7、8係一個正極。咁我哋咧就會睇翻咧就係1、2咧就對5、6，3、4就對7、8。
OK，咁而家先檢查先。咁呢邊咧，呢邊負極嘅，咁呢邊都係負極。咁嘅 LD 嘅負擺邊啦，有標誌嘅負係啦。咁另一邊咧就係因為5、6、7擺正啦，嗰邊就擺正嘅。咁檢查咗之後咧，就睇多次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俾電之後咧，咁呢個咧就簡單裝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 LD 嘅T5 孖支架嘅改裝啦。